親愛天父上帝，我哋多謝你，因為你愛我哋，並且賜下你嘅獨生愛子耶穌基督，替我哋承擔罪嘅刑罰，俾我哋有寶貴嘅救恩，使我哋得以從罪當中釋放出嚟，有永遠嘅生命。多謝你嘅主耶穌，你係我哋嘅導師，我哋係你嘅門徒，我哋唔單只要渴慕你嘅真理，並且要遵守你嘅教導，做一個真真正正嘅門徒。我哋亦因此可以得到自由，唔會再被罪捆綁。多謝你，耶穌，垂聽我哋嘅祈禱，禱告係奉你自己嘅寶貴名字，阿門。